大家好啊！今次係輪到我出片，呢次呢，我哋係去咗一個我哋之前從來都冇去過嘅國際風箏節。俾啲片頭你哋睇下先，講下開場白先，係咪好壯觀呢？現場睇其實仲壯觀啊！呢度呢係聖安嘅沙灘國際風箏節。聖安喺邊呢？聖安其實係 Blackpool 嘅附近。如果由 Manchester 出發呢，可以直接喺 Piccadilly 坐火車，大概1個鐘度呢，就可以去到聖安 on the Sea 呢個站。咁落車行幾分鐘呢，就可以去到沙灘噶啦。呢個風箏節呢，上網玩下資料呢，原來玩3日㗎，由星期五玩到星期日。星期五呢係最精彩嘅，我哋 miss 咗下，你一定要再去。點解呢？因為佢由晏晝嘅12點玩到晚上嘅10點，夜晚都有風箏。點解呢？因為夜晚啲風箏係會着晒燈，好靚，我聽講。咁星期六呢，就由11點去到下晝5點，咁有咩睇呢？都係有好多大型嘅風箏啦，有展覽啦，有美食車啦，仲有好多嘅攤位遊戲啦，即係嗰啲活動嘅機動遊戲啦。咁所以呢，都好熱鬧，好似一個嘉年華咁樣嘅。咁星期日呢，時間就短啲啦，去到4點鐘啫。咁其實都同星期六類似嘅。咁一連搞3日，咁所以其實都好熱鬧㗎，有機會真係要嚟睇下。你哋有冇諗過咁大隻風箏，其實佢點樣飛上天嘅呢？係佢自己飛上去啊，定係點呢？我都揾咗一少少資料，原來呢啲大型嘅風箏呢，大部分都係充氣嘅形式嘅。咁當啲風吹入去嘅時候呢，就好似一個吹脹咗嘅充氣公仔咁樣啦。咁呢個吹氣公仔點樣飛上天嘅呢？如果你有留意呢，其實每一個充氣公仔上面呢，都有一個風箏嘅。呢個就好似一個滑翔傘咁。咁呢個滑翔傘呢，就食晒所有嘅風力，咁佢就可以拉起晒成串嘅風箏噶啦。你再留意下，我哋都拍咗少少片段俾大家欣賞下唔同嘅風箏嘅特色。總共就有11款，純粹根據我覺得佢有幾特別而買嘅啫。第11位我就叫佢做長尾風箏，其實佢冇咩特別造型，但係當佢一齊嘅時候，其實都幾壯觀噶。第10位就係呢4條大魚，同埋再落少少、遠少少，仲有3隻北極熊嘅。太遠睇唔到係咪？唔緊要，我 zoom 近啲俾你睇。係咪好 wild 啊？佢哋3個好似癲咗咁，上下左右、前前後後，不規則咁樣喐嚟喐去。第9位就係呢隻水母啦。唉，係我唔好，影得太遠。如果唔係，佢應該唔知第9位㗎。第8位就係八爪魚啦。其實呢啲長賴賴嘅嘢，揈嚟揈去，啱晒做風箏嘅造型啊！咦，有位女士喎，喺度講緊咩呢？佢話好似手指咁樣喐嚟喐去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呢就有2隻八爪魚，紅色嗰隻呢就已經放咗上天啦，青色嗰隻呢就仲喺個地下度點下點下咁樣。第7位就係呢堆雞啦。其實佢哋都唔係風箏，不過創意我就覺得有100分。你睇下，吹脹咗，俾啲風吹下吹下，係咪好得意啊？第6位呢，就係呢2個潛水員啦。你睇下佢隻手，你睇下佢隻腳喺度揈下揈下咁樣，好似真係游人水咁啊！第5位呢，就係呢堆甲蟲啦。你睇下佢哋有大有細，五顏六色，咩色都有，俾啲風吹到好似喺度跳緊舞咁，好得意呀！同場加映呢幾隻企鵝，你睇下佢哋吹到彈下彈下彈下咁樣，好搞笑。第4位呢，我就揀咗呢2條 Nemo，等我行埋去俾你哋睇下。
你唔好以為佢好細條啊，其實佢好大條㗎。喂，你留意下條魚個嘴，啲風吹入去，令到佢開下合下，開下合下咁樣，好似啊！嚟到第3位啦，就係呢個超人。呢個超人呢，點解我揀佢第3位呢？因為我都覺得佢好似，同埋你覺唔覺得佢整到佢呢可以好大隻咁樣，真係好正。倒數第2位就係呢堆迪士尼同埋 Warner Sparta 嘅公仔啦，有米奇老鼠、Minnie， 仲有 Kitty， 仲有呢個叫做 Daisy， 仲有高飛狗，仲有嗰隻貓，好得意啊！準備好未？我哋倒數最後一位啦，第1位係就係呢隻公仔啦。呢個公仔有乜咁特別啊？因為你見到佢喺度放緊紙鷂㗎，跌低咗，唔緊要，個小朋友幫佢執返，係咪好搞笑啊？呢個好得意啊，所以我擺咗佢第1位啊。你哋同唔同意啊？條片去到呢度亦都差唔多啦，多謝你哋同我哋一齊去咗呢個風箏節。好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